係啦，今日我哋又嚟到喺呢個西雙版納度捉貓。呢個環境好似西雙版納咁靚，鳥語花香，山明水秀，仲有咩明鏡水月啊！哇，幾靚！哇，幾靚！心心又辛苦你啦，今日差唔多日日你都要做嘢。擺邊啊？擺邊啊？有幾多隻啊？天天呢度？呢度唔知喎，首先我見到。你餵咗幾耐啊？呢度？呢啲我唔餵，喺嗰邊。哦。我問啲鄉下嚟，佢點樣入啦？講翻。喂，你偷嘢食有冇搞錯啊？哇！呢度呢啲我係入邊嘅。廢墟嚟喎。好唔好啊？不過俾食咗啦。食咗啦？呢度。一日餵一次係咪啊？天天。哦。係咪一日餵一次貓糧啊？都有30隻啊！嗬，有冇30隻啊？咩㗎？貓啊？唔知喎，肥啲好多。即係你只係擺低啲貓糧佢食晒㗎咯嗬？係。你有冇俾水佢哋飲啊？水冇。哎呀，你要俾水啊！啲貓唔飲水又會生石㗎。佢肥啲佢偷我喺嗰度飲啊！嗰啲飲得嘅咩？飲得。淡乾唔乾淨㗎？呢啲係生水喉㗎。哦。兜俾啲水飲啊！下次攞啲日日換兜乾淨水俾佢飲啦。啲狗咧？啲狗有冇俾水佢飲㗎？有啊。因為成日換水喎。日嗰啲狗有。得啦。狗仔，下個月做絕育啦，乖乖啊！哇，心心真係有心。呢個時候嚟就差唔多落山啦，嗬。哎呀，唔好俾佢食啊！哎呀，你又唔係貓，唔好打佢，唔好打佢。唉，唔打佢唔走㗎。攞開啲嘢食咪得啦。攞咗一個呢度。啲貓一入去咧，即刻要拎走個籠啊！咪第二隻見到又唔入㗎啦。啊，所以要睇住個籠咯。啊。如果捉唔晒，我哋就擺個籠喺度俾你，一日捉一隻。儲埋。北京太遠。哦，遠啊！你開呢度得啦。呢個狗仔個肚腩好大啊！早知攞啲杜蟲藥嚟俾佢食啊！唔記得添。前面個門唔好頂住喎，最緊要。好叻啊，天天！一教就識。我都學你咯。係啊，轉行啦！你小心啊，唔好戒親啊！一隻、兩隻、3隻。有隻喺出邊得唔得？我驚貓偷嘢食啊！啲狗偷嘢食啊！你睇下。哦，咁我擺。喺隔離就前嗰個咧，好唔好啊？隔離。好，你去啊！呢個擺翻直佢咯，嗬。隔離呢度好唔好啊？呢度都有啊。你喺呢度我擺呢度。係一個。呢個咧，嗱有貓仔㗎。有貓仔咩？你見到啊？見到佢有定話走咗貓仔。哦。嗱呢啲係貓啦，嗱，成班喺嗰度喎。